我上次咧慌得滯，我唔小心隨手掉咗啦。咩話？掉咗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知唔知明珠啲藥咧係要醫生嘅處方先可以買㗎？你掉咗？我而家唔掉都掉咗啦，咁可以點啫？喂，你知唔知呢樣好緊要㗎？話俾你聽啊！如果明珠有咩事咧，為你自問㗎。咩啊？佢有啲咩事啊？嗰啲又咪搞？嗰啲藥食橙啊！一人一半。喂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錢嘅問題啊！ Sorry，對唔住，係我錯，咁得未？要搬啊！我都冇事啦。算啦算啦，我諗你真係冇心嘅。你下次啊，記住啲藥再揾啲啊嘛。知啦。我上翻去做嘢先啦。媽咪，喂，咁樣切開咧4塊，好嘛？嚇？有啊！參過嚟做乜嘢啊？睇波傾偈。其實我哋係陪你傾住偈嚟睇波。多謝晒，唔緊要啦。明知仲學緊電腦，麻煩3位內伙翻嚟睇啦。拜拜。小強喎！咁啱嘅。出翻嚟喂，搞緊咩？哎呀，學寫 blog 啊！